真係㗎，冇咁綠，冇咁綠，冇你冇得見得到咁玻璃，但我呢度一樣會有一條棉㗎，我話埋俾你知，好少佢一定會有棉㗎，就好似你買藍寶石、綠寶石咁，佢如果係天然，即係天然嘅嘢，佢就絕對會有瑕疵有棉，但係翡翠入邊佢咪叫瑕疵，翡翠入邊佢叫佢自己嘅知識因子結構，正常㗎，卡七裸石卡七啊，七，好靚。要唔要傾？要唔要傾？有冇朋友仔想傾啊？要傾嘅打520，唔傾就算啦。打520唔係話叫你哋買啊，好靚。要傾嘅姐姐打520，要打媽咪細粒嗰隻媽吓？要打孖細粒嗰隻。哦，一陣間先。金鳳一隻嚟，呢家先開咗呢隻先。要打孖細粒嗰隻係咪即係呢隻？等陣先，係咯。一陣間先，一隻嚟。好靚。點樣啊？傾啦。呢個齋金都傷咗成萬幾18K 金，萬幾2萬喎，萬幾啊！依家啲金按住而家啲金嘅話2萬蚊，你傷有冇朋友仔想要？實心啊！唔係啊，頭先你嚇窒咗佢哋，驚啊！咁高貨係肯定係咩㗎啦，真係驚，即係做好心理準備啊！高貨呢啲咁嘅貨，如果唔做好心理準備，呢一樣會覺得我貴啊！真係做好心理準備，呢個唔係普通嘢。順子期嘅打一，唔講啦，就開一件啦，開一個啊！係啦，順子期計打我1字先。哇！呢度㗎？未啊，未完啊，計算機。嗱，如果你相信子期俾靚價俾大家嘅，大家打我1字先。嗱，呢一個咧係玻璃種嘅翡翠啊，玻璃種真正嘅帝王綠。玻璃帝王綠。帝王綠啊！唔係講玩啊！呢隻真係人生一隻，揀一隻夠啦，唔係咁大，唔使咁大粒啊！大粒嗰啲幾十萬啊，大佬啊！獨一無二。呢個 size 夠你戴㗎啦。呢個 size 已經夠晒啦，帝王綠應該冇對手。因為你咁綠咧，唔使太大，你咁大戴唔到出街，俾人斬手指㗎啦，大佬啊，過8萬㗎，好靚，哇！真係好靚，有邊個唔中意啊？唔信啊，算啦。有邊個唔中意啊？有冇啲朋友仔唔中意啊？我話信子期嘅打一都冇人打一，唔信就算啦，驚啊！拜拜啦，係咁啦，呢啲唔好睇啦。係啦，點解咧？睇翻啲其他嘢，睇翻啲平平地係嘛？係咁啊，睇翻。係咪驚咗啊？睇翻啲其他嘢啊，睇翻啲前面嗰啲嗰啲咩啊？嗰啲正常嗰啲。正常啲嗰啲啦，嚟啦，好靚啦，行開啦，嚟啦。阿子爺即刻攞走咗佢啊！即刻鬆走咗佢啊！將嗰個。好靚啊！個帝王綠玻璃種啊！嗱，如果你覺得嗰啲嗱，唔好咁緊張，佢哋驚咗啦，窒晒啊！好靚啊！你話俾我知你哋中唔中意？你哋想唔想要先？因為真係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！因為每個人中意嘅嘢唔同。但係如果你話啦，中意翡翠啦，中意到最咁極致嘅話咧，呢一啲真係最頂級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如果你話再頂級啲有冇？就係頭先嗰啲嘅大粒啲，3000萬、5000萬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啊，我都想試一試啊，幾多錢啊隻戒指咁樣？真係想買靚戒指咧，真係買一隻就夠㗎啦呢啲。只不過你係衡量翻你嘅 budget 啦，亦都衡量翻嗰粒嘅蛋面有幾大。如果你唔信子期咧，子期講再多咧，你都會覺得佢貴嘅。但係如果你信我，你就知嗰件戒指嘅，算啦，唔講解啦。嗰件戒指，拜拜。嚟，嗰件戒指唔講解啊，拜拜。嚟嚟啦喎，嚟其他啦。嚟一條冰嘅手鏈俾你大家感受一下佢嘅種水同埋佢嘅冰感，仲有佢嘅膠感，而且仲要係冰膠純潤嘅有種有色嘅一條翡翠嘅手串，冰到發晒光起晒熒光嘅一條翡翠嘅手鏈，而且佢嘅紙包括佢嘅膠包括佢嘅質感非常之靚，哇！呢個唔係講笑，呢個真係好清秀。帶子嘅彈珠翡翠嘅手鏈，而且仲有一個設計款，而且仲要係仙女級別嘅設計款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就叫做翡翠入邊嘅種水貨啦，種水貨入邊嘅真正嘅高種水高底色嘅一個老料啦。所有姐姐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有冇人想要呢啲咁嘅翡翠嘅？有嘅，全屏打，算啦唔打啦，開個靚價，開靚價啦。所以咁樣啦。
正常嚟講呢條翡翠我哋要賣到8800嘅6800嘅，因為齋呢啲咁嘅白珠唔加呢粒紫珠唔加呢粒綠珠都要去到8800。呢一粒綠珠係天然緬甸翡翠 A 貨，呢個又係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然之後呢個紫嘅又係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成一條都係喎，都係冰到發光嘅，齋一條8800。